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海賊頻道啊！咁我哋今集咧將會為大家介紹嘅就係造型王頂上決戰，近排咧叫最新嘅公仔啦。咁啊，點解我會介紹呢套咧？因為以前造型王頂上決戰咧出嚟出去嘅款咧都係啲組立嘅款啦。咁但係咧個比例咧就唔係好跟組立嘅，有好多唔同嘅大小啦。咁咧嗰陣時咧對於我嚟講，我係好推薦咧大家去收藏造型王頂上決戰嘅公仔嘅。咁去到近年啦，咁啊造型王頂上決戰咧亦都咧變化得好大啦，咁啊有 WCF 啦，有之前一番賞嘅公仔啦，咁啊一番賞嘅公仔咧實在太貴啦，我都唔知點樣抽好。咁咧但係咧前面呢4隻啊，今次咧出得價錢相宜之外咧，亦都好特別嘅。咁點解會有咩特別咧？咁我而家咧就即刻慢慢介紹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今集點解會介紹呢一個公仔咧？咁啊一嚟咧佢呢個造型咧好 Q 啦，咁啊亦都咧好特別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今次咧佢係 crossover 咗啦，佢呢一個嘅夾心餅咧嘅貼紙嘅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咧，佢已經有埋嗰個貼紙嗰個 logo 啦。咁啊，我記得咧個夾心餅係一個朱古力夾心餅啦，好好食嘅都。咁啊，而家買咧就應該過期噶啦。咁啊，奉勸大家如果真係想抽咧，記得睇清楚個餅乾有冇過期啊。咁咧呢一套嘅特別之處，除咗佢係跟翻 crossover 嘅貼紙嘅造型之外咧，佢亦都係咧做一個公仔出嚟，係好似一個貼紙度咁跳出嚟嘅。咁啊，我就覺得好特別啦。咁啊，究竟個公仔實物係點咧？而家即刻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咧開好咗啦。咁啊，我成日都話啦，造型王嘅嘢咧係真係抵買嘅，因為點解？好有質素。咁啊呢套咧，大家唔使我多講，睇前面已經睇到，佢係幾有質素啊！咁啊呢套四王咧，靚就靚在除咗公仔係 Q 啦，二頭身嘅公仔之外咧，大家睇下佢嗰個貼紙嘅特效，嗱好似黑胡子音啦，所以即係佢唔係用暗暗果實嘅能力啦，佢係用震果實嘅能力咧去震碎啊呢一個貼紙啦。跟住隔離咧 ，Luffy 咧就跳出嚟啦，大家都知道 Luffy 係比較百厭啲噶嘛，咁啊跳出嚟嘅喺嗰張貼紙度，咁啊紅髮咧就梗係用佢嘅刀啦，神秘咁啊斬出嚟嘅，咁啊巴基咧。就分裂咁樣分出嚟啦，咁啊最 Q 我覺得巴基添，大家睇下巴基咧，好似冇隻腳咁，好搞嘢佢啊！咁啊呢套四王咧真係好靚，因為點解咧？啲 detail 位亦都做到好足啦，啊亦都好跟足佢嘅貼紙啦，跟足貼紙之餘咧，亦都咧可以凸顯到佢哋四王出招嘅樣啦。哇！所以呢套嗱我嗰陣時一見到覺得不得不買就係咁解啦。咁啊造型王出咗咁多嘅嘢，咁啊而家咧都好偏離咗個軌道㗎啦。睇我角度，因為以前咧佢哋比賽啊出嗰啲公仔咧係平㗎嘛。咁而家咧就越出越貴啦，亦都越出越特別啦。啊，惡魔果實扭蛋又有造型王頂上決戰啦 ，WCF 又有啦，一番賞又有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要揀嚟買嘅話咧，嗱，我呢一套咧，我真係十分推介。再酸近多次俾大家追多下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呢套四王真係好靚，我真係覺得好靚，係啊。咁啊，今集咧，我哋咧將介紹到呢一度先。咁啊，下一集將會介紹啲咩咧？犀利啦！下一集我又要離開個倉出去拍下嘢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掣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